物理治療比以往更加普及，咁好多市民都為咗自己避免運動創傷，都主動去了解物理治療，咁呢個都係好嘅現象。跟住教大家做一個腓腸肌嘅伸展運動。我哋揾一張穩陣嘅凳啦，然後單手扶住。例如我而家今次拉左腳，右腳喺前邊，左腳喺後邊。前邊個膝關節屈曲，後邊個膝關節蹬直，兩個腳趾尖都要指向前。後腳嘅腳踭要着地啦，咁然之後咧，將個重心慢慢向前傾，直至到咧後腳個小腿有啲拉扯感覺為止。咁呢個動作常見嘅錯誤咧，就係腳踭唔到地啦，腳踭唔到地係拉唔到，又或者咧腳趾尖指向前咧，指咗去第二邊咧，咁亦都拉唔到。咁所以我哋咧留意翻呢個動作啦。